Hello，大家好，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如果父母老後難相處》呢一本書。上一集同大家分享咗依賴型父母，今集呢一個類型亦都令人非常之頭痛啊，就係潑水型父母。潑水型父母嘅行為特徵有啲乜嘢呢？佢哋睇咩都睇唔順眼噶，對人會有一種極度挑剔嘅行為啊，成日都會雞蛋裏面挑骨頭。另外就係疑神疑鬼啦，戒心強啦，有陣時會去到一個偏執嘅地步，非常之固執，唔肯聽人哋講嘢噶。有時佢哋嘅思維咧係非黑即白，冇一個灰色嘅地帶啊，想人哋永遠都跟住自己嗰個方向、自己嘅喜好去做咯。如果嗰個人唔跟住佢嘅喜好去做嘅話，佢就會覺得嗰個人係衰人嚟噶。今日咧可以當你係寶啊，聽日就覺得你係草，係一個冇心肝嘅人嚟噶。另外就係佢哋會拒絕人哋去幫手啊，就算自己可能個能力不足嘅時候，佢都會堅持同人哋講得啦，我自己嚟啦。嗰個情感會比較冷漠一啲嘅，令到人哋咧覺得有一種比較難去親近嘅感覺，亦都唔會主動去分享自己內心嘅孤獨或者係焦慮。呢一種類型嘅父母令到啲仔女覺得好頭痕嘅原因係因為佢哋年紀大咗啦，老咗嘅時候，佢哋明明係需要人哋幫手去照顧佢哋，但係佢哋偏偏又 say no，去排斥外界嘅一啲助力。好多時身為仔女呢，你根本就好似同佢哋溝通唔到啊，冇辦法進入佢哋嘅世界。就好似大家有冇睇過嗰啲荷葉啊？荷葉呢咪上面有一層好似 coating 咁樣嘅嘢嘅。當嗰啲水珠滴落去荷葉上面嘅時候，佢就會流走咗，嗰塊葉咧吸收唔到嗰啲水分噶。正等同於好多時咧，仔女都好想去了解年紀大咗嘅父母嗰個內心世界係點樣，好想去關心佢哋，但係感覺就好似被排斥咗咁。書入面有個例子嘅，今次嘅主角係婆婆同埋佢嘅孫。婆婆佢自己本身有兩個女嘅，兩個女同佢嘅關係就麻麻地啦。至到佢嘅寶貝孫仔出咗世，孫仔同婆婆住得好近嘅啫，隔幾條馬路啊，所以咧佢成日都會去婆婆屋企嗰度同佢玩噶，又成日同婆婆分享自己返學嘅趣事啦，會同婆婆講笑啦。寶貝孫仔成日都會幫婆婆去買嘢啦，又會聽婆婆係咁喺度呻，基本上婆婆想做嘅嘢，個孫仔都會陪佢去做，或者係幫佢去做。直至到寶貝孫仔差唔多高中畢業嘅時候，佢收到一間大學嘅 offer，就係佢會俾全額嘅獎學金佢。但係嗰間大學咧，距離屋企係比較遠噶。咁雖然係咁樣啦，但係佢都非常之開心收到呢一個消息。佢即刻諗住衝去婆婆屋企去同佢分享呢一份喜悅。點不知婆婆咧一句好倔嘅說話，令到佢好 shock 嘅，就係點解你唔揀一間同屋企近啲嘅大學啊？你做呢個決定嘅時候，你有冇諗過婆婆嘅感受啊？孫仔聽到婆婆咁樣講嗰一下都即刻呆咗啊，因為呢一種語氣咧，佢淨係聽過婆婆嚟話佢自己嘅媽咪啊，從來都冇諗過婆婆竟然會咁樣話自己。自此之後，佢每次去婆婆屋企嘅時候撳鐘，婆婆都唔應啊，請佢食閉門羹，完全都冇睬過佢。有啲父母都會係咁樣噶，佢哋淨係會中意一啲自己理想中嘅仔女，可能屋企係有幾個小朋友咯，佢哋想唔同嘅小朋友做唔同嘅職業或者係指定嘅一啲目標啦。當佢哋嘅仔女 achieve 唔到佢哋心目中想要達成嗰個目標嘅時候，佢哋就會對自己嘅仔女有所怨言啦。呢個就係非黑即白咯，冇灰色地帶嘅。佢哋覺得你做唔到，就係你冇用咯，又或者係你冇去做咯，冇根據佢哋想要嘅目標去完成咯，未必睇到自己仔女可能曾經付出過嘅努力，又或者佢哋唔會明白佢哋嘅期待其實唔代表係自己仔女嘅目標。潑水型父母形成嘅原因究竟係啲咩呢？佢哋通常都係一啲比較習慣獨立嘅人，不甘示弱。咁年紀大咗之後，佢好容易就會將呢一種模式咧內化咗、固化咗。另外就係佢哋好驚失去咗嗰一尊嚴啊，失去咗尊嚴啊。後生嘅時候，佢哋喺職場上面可能有一番唔錯嘅成就啦。以前嘅角色係自己去幫人，而家老咗，年紀大咗，要承認自己要人哋幫。對於某一啲老人家嚟講，可能佢哋會覺得係喪失咗自己嘅尊嚴。另外就係，尤其係我哋亞洲人啦，喺傳統文化嘅成長背景底下，可能父母都比較習慣去壓抑自己嘅情感，唔會話好 casual 咁樣去表達自己嘅情感或者係需求。
有啲可能嚴重啲嘅情況就係有啲老人家咧，佢哋會有一種好似自我防衛機制咁樣啦。佢哋好似 set 咗一道南牆喺自己前面咁樣，唔俾人哋去進入佢嘅領域範圍。作為仔女嘅我哋，有時我哋都想對父母去表達一種愛意啊、關心啦，但係成日都會俾佢哋拒絕、斬釘截鐵，乜嘢都 say no 喎。我哋自己都會感受到一種挫敗感啊！明明好似好想去靠近佢哋啊，但係咧呢一種冷漠令到大家又好似有一種疏離感。作者喺呢度亦都有解釋到，喺書嘅第73頁，佢講到咧，如果我哋嘅父母經常性都用非黑即白嘅角度去睇某一件事、某一個人，又或者去睇呢個世界嘅話，某程度係同佢自己過往嘅經歷有關係。個根源係一種被拋棄感。雖然話我哋俾父母拒絕我哋嘅關心係一種好挫敗、好唔舒服嘅感受，但係當我哋明白到或者係理解到父母背後嗰個原因啦，理解咗原來佢哋係有咁樣嘅過往嘅經歷，先導致到佢哋有咁樣嘅行為嘅話，我哋理解咗之後，我哋就會明白啊，我哋唔會覺得嬲啦，或者係反而會用一種同理心去同佢哋相處。喺呢一章裏面，作者建議我哋就唔好去強迫或者係勉強父母接受我哋嘅好意，我哋應該要尊重佢哋嘅選擇啦。就算佢哋接唔接受都好，我哋都由佢啦，盡量減低佢哋覺得被控制嘅感覺。喺亞洲人嘅家庭裏面，大家都可能會比較含蓄少少，好少會好直接咁樣表達自己內心嘅情感啊。尤其係我哋上一輩嘅阿爸阿媽啊、阿爺阿嫲、阿婆阿公啊，都係啦。好似 Agnes 嘅老豆咁樣啦，佢之前咧係成日都唔講嘢噶，唔出聲噶，但係佢咧知道好多嘢噶喎。佢有個習慣噶，就係咧佢成日都會攞一張張嘅紙仔寫低好多佢自己內心嘅感受，佢想講嘅嘢，甚至乎有陣時佢會寫好多俾佢自己仔女嘅說話，即係俾我哋嘅說話。呢樣嘢係我到後來先發現嘅。我老豆好中意睇嗰啲中醫嗰啲書噶。我成日揭佢中醫嗰啲書嘅時候，咦，呢度又有一張，咦，嗰度又有一張嘅。我哋細個嘅時候，尤其係青春期，我哋嘅父母教我哋嘅嘢，同我哋講啲乜嘢都好，好多時候我哋都左耳入右耳出，又或者係會反叛駁嘴，聽唔入耳。而家調翻轉啦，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啦？我老豆佢自己好多心裏面嘅說話想同我哋講，咁佢都唔講出口啦，費事有 argue 啊。咁佢就會寫低，可能攝咗喺啲書度。有一日咧，我哋睇到嘅時候就會明白啦。我記得有一次揭開佢嗰啲中醫書嘅時候，咁佢有一張紙咧寫住爸爸希望自己嘅仔女可以身體健康。我睇到嗰一句句子嘅時候，其實都有少少忍唔住啊。如果嗰一句說話係當時，即係可能我係一個青春期嘅年紀，佢同我講咧，其實可能我會覺得係一句廢話。但係人嘅年紀慢慢大過之後咧，呢啲說話雖然係好簡單啊，但係會變得好有力量。咁但係而家父母嘅角色同我哋可能真係調轉咗啦，反而係輪到佢哋唔肯聽我哋講嘢啦。好啦，如果我哋屋企真係有呢一類型難相處嘅父母，又或者係老人家嘅話，我哋可以盡量試下用存在去代替交流。用一種間接嘅方式去代替直接表達關心，用行動去代替語言啊，做啦，默默地去為佢哋買定一啲生活用品，默默地去為佢哋準備一啲食材啦、嘢食啦，默默地去幫佢哋約一啲醫生去做檢查啦，唔需要強調話俾佢哋知我而家幫緊你啊。另外就係照顧佢哋嘅時候，佢哋難免都會有一啲情緒起伏噶。我哋唔需要跟住佢哋嘅情緒去起舞，面對父母嘅一啲惡言相向，其實冷靜去拆解呢，亦都係我哋嘅一種挑戰嚟噶。雖然我哋都係有情緒，但係我哋嘅理智可以話俾我哋知，我哋都可以選擇不回應，即使佢哋成日都 say no 啦，拒絕你啊，將你拒於千里之外都好。你都要一定持續地出現喺佢哋面前啊，因為咁樣先可以俾到佢哋一種安全感。喺照顧難相處父母嘅同時，我哋都要好好咁樣去照顧我哋自己，唔好成日都覺得父母拒絕咗我哋冇去為佢做到啲乜嘢而有一種愧疚感。我哋要理解到父母拒絕我哋嘅時候，可能係因為佢哋自己本身有一種防禦機制，有一種防衛嘅意識。
佢哋拒絕我哋仔女嘅好意，唔代表佢哋係一種無情嘅動物嚟㗎，係咪？佢哋都係有血有肉有情感㗎。好多時佢哋拒絕係因為佢哋驚啊，佢哋驚失去咗自己嘅尊嚴，好驚去依賴人哋，所以先會咁冷漠。我哋唔好去勉強佢哋啦，唔好覺得父母對我哋冷淡啊，或者係對我哋一種冷漠咧，而忽視咗自己嘅需求。難相處嘅父母，今日分享到呢一度先，星期五繼續同大家分享呢一本書。我係 Agnes，下集見啦，拜拜。